今日咧承蒙天恩師德，今日咧有一個寶貴嘅機會啦，好寶貴嘅機會承蒙天恩師德啦。咁啊，點傳師嘅慈悲有呢一個咧好寶貴嘅機會，同大家咧係共一課嘅。今日後學咧就想同大家唱下歌喎，因為後學發覺咧夜晚嗰班好少人唱歌啊，咁啊創下先河啦，咁啊即係等大家咧，因為後學咧不才啊，就驚住咧講到大家瞌眼瞓啊，咁不如唱下歌咧，等大家精神啲咯，嗬，係啦。咁就後學講呢一篇咧係觀音菩薩賜嘅仙歌，就係咧叫九屍體行嚇，咁就歌詞咧就唔止咁多嘅，咁仲有稍後咧而家寫埋先至一齊大家研習咯，嗬。好啦，感謝上天嘅慈悲啦嚇，咁就今日咧有緣喺度同大家共聚一堂，就唱下一首詩歌，叫做咧係九屍體行。咁九屍體行咧就係孔子啊嗰個修德嗰個好完備嘅，即係一套思想嘅嚇。咁係即係非常之好啊！咁如果我哋咧修學道理嘅人啊，咁如果能夠咧係依照呢九屍體行去做得圓圓滿滿嘅話咧，咁我哋成道咧係絕對有望啊嚇，就係咁啦。咁第一句啦嚇，思不偏，思想咧唔好偏差，思想偏差咧就一定咧係會出事嘅。就等於咧係好似咧人啊，如果個思想偏差咗咧，咁行為咧就自然係會跟住偏差。因為咧思想係我哋嘅主體啊，行為咧係跟思想咧去諗嘅係善係惡係正係對，就思想就去做係啱定係唔啱嘅嘢係正確因為係錯誤嘅嘢係好緊要，所以思想咧就一定係要正確，一定係要正。思想唔正確就係好似咧，即係等於輪船行到去咧旱地嘅地方，咁咪出事啦，係咪擱淺啦？咁飛機離咗氣都係一樣啦，就係等於飛機離咗氣輪船、火車出咗軌。咁呢啲咁嘅情況之下咧，咁一定咧係絕對係相當之危險啊，有生命危險啊！咁如果我哋嘅思想出錯嘅話咧，即係等於我哋嘅性人嘅天性咧係出咗毛病啊！咁人咧就會行咗偏差嘅路，所以思想咧一定咧係要合乎五常八德。咁五常八德咧就係人嘅本性嘅本質。如果離開呢五常八德嘅話咧，我哋人咧就等於咧係行錯路，永遠都翻唔到上天啦。所以思想係一定咧係要好正確。咁五常係乜嘢咧？咁仁義禮智信啦，大家都知啦，係嘛？咁人係咩咧？人就人心，即係我哋好似一粒杏仁啊，一粒杏仁咧裏邊咧係充滿生機。只要咧機緣成熟，你種咗落地嘅時候，你淋水灌溉咧，佢就自然會生長出嚟。就等於我哋在人嚟講咧，就係呢個杏嘅意思咧，嗰個潛藏嘅嘢嘅意思咧，就係令到人咧係有生機啊！我哋對人咧係要有愛心啦，有愛心咧就使人咧係感到溫暖啦咁然後咧就我哋慢慢咧係幫助佢解決問題幼嘅咧，我哋培育嘅成長諸如此類咧，咁咧就能夠咧使人有生機咁所以咧我哋人就係一個愛，我哋聽過仁愛堂咯仁愛堂，咁亦都咧係有嘅意思嘅存在改呢個名。咁義咧義咧就即係做一啲適宜嘅嘢啦義者宜也嘛。咁就係咧，令到人哋咧係得到安樂，使人哋咧係可以幫助人解決呢個困難。
令到人哋咧係渡過難關。咁我哋修道咧嗰個過程裏邊啊，佛堂經常咧都係需要有人幫手噶啦，係嘛？我哋都要義不容辭獻出我哋嘅力量。譬如金錢上有需要嘅，我哋幫助啦。在人都係㗎，喺出邊嘅人都係㗎。有金錢需要嘅時候，我哋可以幫助；有力量需要我哋去幫助嘅時候咧，我哋都要去貢獻義不容辭去貢獻呢個力量。咁在佛堂裏邊就當然係不在話下啦，係嘛？咁我哋佛堂咧，我哋就當係一個大嘅家庭大嘅家庭，我哋咧都要當自己咧係有份嘅。咁然後先至咧係令到個佛堂咧辦事咧係圓滿啊！咁人嘅力量係好緊要嚇。咁所以咧，我哋在即係修道嘅每一位嘅道親啦就一定咧係要捨心捨力就當咧呢個佛堂咧係我哋嘅大家庭一樣咁然後咧呢個佛堂咧先能夠咧係辦得圓滿啊！咁道人先容易啊！相反嚟講咧，如果大家咧都係不和嘅，大家咧都容易小氣嘅，經常咧勾心鬥角嘅，或者咧係喐啲嘢小事又吵個不停嘅，咁人哋嚟到佛堂，新嘅道親嚟到見到話呢個佛堂就咁嘅現象，咁樣就叫佛堂噶啦，咁就唔使旨意導人啦就唔使旨意人嚟跟住我哋上佛堂啦。咁所以咧，大家咧都係要注意呢個問題啦咁二咧，亦都係有一個叫做捨己為人嘅精神啊！要有捨己為人嘅精神咧，然後咧先至可以圓滿事情咁我哋修道要修仁義禮智信啊嘛，個義字我哋就要咧係努力咁去學啦。平時咧係習慣唔捨得嘅，咁我哋學下捨咯唔習慣損害自己去利益他人嘅，咁咪又學下咯咁呢個量度咧，我哋係要有嘅。咁幫助人解決嘅問題，咁我哋都應該咧係作為一個學道嘅弟子咧，我哋都要可以做得到㗎。咁講到禮啦咁禮就係我哋人天生嗰個本性都係有禮貌嘅自自然然咧就會即係喺個內心裏邊咧係發出一種嘅對人嘅恭敬自己嘅內心咧能夠謙虛低下，呢係天性嚟嘅，自然係會有嘅。但係如果我哋冇嘅話咧，我哋就可以講咧失去咗啦。咁我哋就要，如果失去咗嘅話咧，我哋就要學翻嚟啦。慢慢咧冇嘅就練到佢有咁禮嘅意思咧，亦都係話咧作事咧係要合道，要啱度數，係你嘅範圍裏邊做應該做嘅，我哋就要去做，即係唔好推卸責任咁樣做。咁但係唔係自己應該理嘅範圍之內咧，我哋就唔好咧係超越咗自己個本分走去做。咁超越自己本分去做咧，亦都係咧出事。我哋應該做嘅，我哋唔去做咧，係唔盡責。咁所以咧，我哋又要明白禮嗰個意義喺邊度。咁合道嘅意思咧，就係話無過無不及，唔好過咗龍，亦都咧唔好唔夠度，唔夠嗰個度量，要有啱嘅度量，又唔好過咗龍，又唔好來不及咁嗰個能力自己唔及嘅，就唔好夾硬去做。嗰個能力係及嘅，自己就可以做咁就係話應該做就唔好推卸責任，唔應該做唔係我哋嘅本分，就唔好理到過晒龍咁呢樣嘢咧，我哋都係咧係要學嘅。咁講到智啦智咧就係理性地去咧係分析事物，是道則進，非道則退。好似今次發生嘅事情，我哋就知道咩叫做是道則進，非道則退唔啱嘅，唔合道理嘅，我哋就唔跟㗎啦要咧自己拿出咧好堅定嘅主意
好有智慧先至可以咧係分析到呢個事物。咁講到智咧，就係話我哋點樣可以培養我哋一個人咧，能夠俾我哋培養到一個智慧出嚟咧，就要靠清靜，一定係靠清靜嘅。如果一個人唔清靜咧，係唔會有智慧嘅，係要靠清靜嘅。咁點樣可以令到自己清靜啊？首先咧，我哋唔好起個貪心咯，一貪咧就唔清靜㗎啦，咁所以咧就係話要思不偏啊，唔好有偏差，唔好俾自己走錯路，唔好行去一啲唔合禮嘅地方，行去唔合禮嘅地方咧，就絕對咧係犯錯嘅。所以我哋係要好小心自己咧所行嘅係要行正途，諗嘅係要諗正嘅事、正嘅思想，唔好令自己咧係諗錯嘢，唔好俾自己咧行錯路。你唔貪心，自然就會清靜。仲有咧，你唔好嗔心，嗔心咧，即係有啲人咧係包括後海都係啊，尤其是以前更加係啊，好容易就起火㗎啦。當你一扯起火上嚟嗰陣時咧，就真係亂晒大龍啦。總之大家小心啲啦嚇。我哋就唔好咁，即係如果有火氣猛嗰啲人咧，就要自己小心啲啦，唔好咁容易俾自己扯火啊！唔好有貪嗔痴啊，梗係即係有智嘅一定係冇痴嘅啦，有痴就冇智嘅啦，就唔好痴迷，唔好痴迷一啲令我哋即係失咗理智嘅嘢，譬如一啲唔好嘅壞習慣啦，好乜啊，總言之係唔合道嘅壞習慣咧，我哋一定咧係要戒除唔合禮、唔合理、唔合道嘅事情，我哋唔好去做，唔好有咁樣嘅壞習慣。如果有咁嘅壞習慣咧，就嗱聲咧好改掉改得慢都嫌遲啊！講到本性裏邊，亦都包含咗咧係人嘅信用啊，係一定有嘅人咧係要守信用，言出必行啊！咁《清靜經》裏邊都有講啦我哋咧係呢個係講智嘅《清靜經》裏邊咧係講，即係呢一個咧常能顯其欲而心自靜啊，澄其心而神自清啊，自然六欲不生，三毒消滅啊！所以不能者為心未澄，欲未顯也。點解唔能夠清靜啊？清靜幫助我哋智慧啊！講翻轉頭清靜幫助我哋嘅智慧生長所以咧我哋咧係唔好個心唔好有貪心，唔好有慾念，有貪心有慾念，個人就唔得清靜。常能顯其欲先能夠心自靜如果啲慾望唔除清佢嘅話咧，我哋心咧就唔能夠清靜啦，追隨依樣追隨嗰樣係嘛？咁顯其欲自然個心咧係神自清啦，自然就會六欲不生啊！你唔好有咁多貪心妄想，自然就能夠咧個神就能夠清靜啦。所以咧，我哋就4個字叫顯欲澄心，記住顯欲澄心係幫助我哋修道嘅一個咧係好重要嘅課題咁信咧就係守信用啦。咁係言出必行嘅，講過咧就算數嘅，唔係講完就算數嘅咁講過嘅嘢就係我哋嘅信用係要做到。以前咧有一個人就佢個詩詞歌賦咧係好嘅，好有文采嘅。咁咧就後來咧就做咗官啦。咁有一次咧，呢件事係發生喺中國嘅湖州啊。咁佢去湖州嗰度遊覽有一次佢去到湖州嘅遊覽，就見到咧一個婦人就拖住咧一個10零歲嘅女仔啦。嗰個女仔咧
哇！嗰個樣生得非常之標緻，直情咧係即係好似咧有傾城之貌嚇，天香國色咁啦。咁佢一見到咧就好中意，一見鍾情啦。咁咧就好中意呢個女仔，於是咧就同佢嘅婦人咧，即係同呢位婦人咧就提親啊！當然係佢媽媽啦，係嘛？係個娘親啦。咁之後咧，咁原來佢個母親一聽到佢呢個名啦嚇，咁就原來咧係一個係一個大文豪嚟嘅，而且咧仲做官嘅喎，咁啊當然係好喜歡啦，咁應承啦。咁但係咧呢個媽媽咧就話啦，咁你而家咁早就落訂，佢先咁細個，咁你幾時嚟迎娶佢啊？咁始終咧就都要有一個限期㗎。咁咧佢而家你先14歲，咁啊以10年為約啦，10年為定約啦。咁如果10年之後咧你都唔嚟迎娶嘅話咧，咁咧我就有權咧將佢嫁俾第二個人㗎啦。咁於是咧就佢哋就約定咗咯喎。好啦，10年之後佢冇嚟到喎，因為咧佢個官咧越嚟做越咧係越做咧係越大啊。咁因此咧就係忙到不得了。咁佢升官，佢又想再升高啲，又想再升高啲啊嘛。咁於是咧喺事業嗰方面咧，佢就即係看重咗啦。咁將呢個咧信用咧就看輕咗啦。咁等到咧到佢做官做到某一個程度，我都覺得都心滿意足啦。嗰陣時咧，佢然後咧就先至咧係請求佢嘅上司咧將佢調去湖州喎。咁然後咧就因為佢都記得呢頭親事嘅，咁但係咧佢遲咗咧4年啦，14年之後然後翻到去，咁嗰個女仔咧就當時咧小妹妹啦嚇，而家咧就做咗人哋阿媽媽，做咗2任嘅媽媽啦。咁佢都冇辦法啦，係咪？咁佢嗰個母親咧就話：你點解咁遲先至嚟？你就唔怪得我咧係即係同你咧係解咗呢段婚約啦。當初因為講明你10年之內如果唔嚟迎娶佢咧，我就有權咧係將佢嫁出去嘅。咁而家你14年之後先至嚟到，咁我個女嫁咗出去都係好係順理成章嘅事啊！你都唔可以怪得我啦咁。咁呢個故事係嘅含義係乜嘢咧？就係話講嘢係要有信用，冇信用就係會出事。如果當我哋對人冇信用嘅時候咧，咁人哋信你一次，如果你唔守信用嘅話咧，以後都唔會再信你啊！再好似狼來了咁講一次，信你一次，俾多次機會你，再嚟多次，再俾多次機會你，第3次都係咁，以後人哋仲會唔會信你啊？一定唔會啦，係嘛？所以我哋做人個信用咧係好緊要啊！尤其是我哋係學道修德嘅人，個信用咧係好緊要。講過嘅説話就要去實行，如果唔係就冇把握嘅咧就唔好講。咁呢個仁義禮智信咧，我哋就係我哋咧係本性嘅本質，係我哋本性嘅本質。咁本性係有5常嘅本質，行出嚟就係咧。孝悌忠信禮義廉恥呢個8德，大家都聽得多啦，係咪？孝咧就係話對父母孝啦，對父母要孝順，仲要咧係態度好，真係咧用個心咧係攞出嚟對父母嘅嚇。咁然後咧呢份情感咧先至係真摯嘅，唔係話。你有錢養父母就可以對佢呼呼喝喝，係唔得嘅，絕對係唔得嘅。咁對父母孝有一個真係真誠嘅恭敬心啦。咁對長上咧，我哋都係要有一份尊敬同埋咧一份真誠嘅心嚟到咧係對人哋好嘅，對長上好嘅。咁呢啲係屬於孝啊。
即係長嘅，我哋亦都要敬啦。大家平等嗰啲人咧，我哋大家都要互相尊重喎。咁而家孝字點樣寫咧？上邊係個土，下邊係個子。咁子嘅上邊係老，下邊係子嘅意思咧，就話要咧係承上啟下，上邊嘅行為好，我哋要傳承落去教子女，去輔助佢哋咧嚟到成長。自己嚟講咧，就作一個咧好嘅榜樣，嚟到咧係即係孕育自己子女，幫佢哋咧有扶持佢哋一路成長咧之中咧係建立一個良好嘅品德。咁呢啲咧係屬於孝啦。咁講到睇啦，睇就係話兄友弟恭啦。做哥哥嘅就對細佬咧就好似朋友咁客氣關心，對佢咧係幫助、愛護、協助佢。咁而做細佬嘅咧就對哥哥咧係要有一份嘅尊敬。如果哥哥覺得啱嘅，你要聽話。即係兄友弟恭，大家咧係互相愛護、幫助、協助咁樣。同埋咧，做細嘅對哥哥咧係一定要有個恭敬、尊重嘅心啦嚇。咁忠咧就係話忠於己，首先要忠於己，然後先忠於人。咩叫忠於己啊？忠於己咧就係話，首先自己做人做事要對得住自己嘅良心。憑住個良心去做事，憑住個良心去做人，呢個咧係叫忠於己。忠於人就係話我哋接咗人哋嘅工作，係要對人哋咧係要忠實或者咧對人咧係用一個真心、忠心、忠於事。忠於事咧就係話自己本身嗰個責任，什麼責任也好，無論係工作嘅責任也好。喺人際關係上面嗰個責任也好，都咧係要盡忠盡心嚇。講到信啦，信咧就係剛才都講過啦，略略就係要遵守自己嘅諾言啦，對人有個真誠嘅心啦，唔好虛偽啦。咁禮咧就係話要知道咧上下有別，尊卑有序。要識分嘅，如果唔係使乜乾坤分班啊？點解中殿師話要長幼有序啊？要乾坤分班啊？係嘛？咁我哋禮就有一個咧係恭敬同埋一個辭讓嘅心言行咧都要有節度有呢個規範嘅。我哋咧係唔好越出咗應該守嘅禮。咁二咧就係話適宜啦，要做一啲應當做嘅事啦，做一啲係正啱道理嘅事啦，合適宜嘅嘢啦咁孟子都所講啦，就係個義字咧係人應該行嘅路。我哋個個人咧都係應該咧係抱負住一個義字嚟去做人嘅。講到廉咧就係話正直不貪啦，係一個人咧係唔好有貪心，一定咧係有一個節操啊，即係廉潔啊，一個廉潔嘅心態係唔好有任何有呢個貪心，有呢個貪念一定咧係要做一個正直嘅人。恥啦，咁咧就不恥嘅意思咧就係知道羞恥，有一個慚愧嘅心。知恥咧就近乎勇，知道自己有做咗啲羞恥嘅事情，自己喺內心裏邊咧責備自己，自己同自己咧係認錯，自己做咗羞恥嘅嘢冇人知㗎，只係自己先知。自己同自己認錯，自己反省改過，同上天王母認錯，同諸天仙佛認錯，同自己祖先認錯，呢啲咧係自己應該做嘅嘢。同埋咧知道羞恥咧就重新改過做人。知恥近乎勇啊嘛，呢個勇氣都唔，呢個係一個勇氣嚟㗎，都唔容易實行到出嚟㗎。但係咧就必須要做嘅，唔可以咧係俾佢繼續錯落去啦。咁呢個咧就係話思不偏行持事，就係我哋咧行持呢個咧係五常，有五常嘅本體行持呢個八德嘅行為咁
咁尤其是咧，最善嘅一樣嘢咧，就係正己正人啊！最善嘅一樣嘢係成己，正己成人啊！先正好自己，由自己一個榜樣，由自己樹立一個榜樣，令到人哋咧去模仿、去效法、去學習啊！咁樣然後咧，先至能夠咧係真正咧係一個咧最善嘅事情啊！念念慈中欲莫牽啊！念念都持住咧我哋嘅本性，唔好咧跟隨住啲物慾啊嚟到俾佢牽引啊！唔好俾啲物慾牽引嚇，而咧自己咧係走咗去偏差嘅地方。念念禪宗嘅意思係成日經常守住自己嘅本性，經常守住本性。平時咧冇乜嘢做咧，就多啲學下手緣學習。當我哋做嘢嘅時候，我哋就專心一致，唔好諗咁多嘢。嗰陣時都已經係合乎本性㗎啦，都已經係守緊緣㗎啦。咁當我哋靜嘅時候，我哋咪守下緣咯，係嘛？當我哋動中嘅時候，我哋做嘢咧，我哋就專心一致，唔好有雜念啊，去全心全意去做好自己嘅工作。咁嗰下咧都係學習緊啦。唔好俾啲物慾牽引咗我哋去啦嚇！事師要明，聽聰是非滅。事咧就睇嘅嘢咧，我哋睇得清清楚楚，從不同嘅角度咧去思考睇一件事情，唔好睇到表面上就以為係真，睇到就好似盲人摸象咁，睇到少少就以為隻大象就係咁噶啦。咁其實原來咧一件事嘅全面咧，我哋睇唔到佢嘅背後嘅，亦都睇唔到佢嘅因果啊。譬如我哋睇到某人受到啲乜嘢唔好嘅報應，而家咧係受緊一啲咧係好難受嘅嘢。咁我哋要睇點解佢而家會難受，我哋要睇埋佢後邊嗰個因果，睇埋佢側邊所發生一切嘅事情，唔好亂咁去判斷。如果亂咁去判斷，就算你冇講俾人聽，自己思想裏邊諗錯人哋都屬於冤枉啊！諗錯人冤枉，你咪幫人哋擔過咯，係咪啊？咁無啦啦咁揾啲過俾自己擔就冇㗎啦。所以咧就最好咧就用個智慧去睇嘢嚇，唔好睇到少少嘢咧就走去宣傳啊、亂咁講啊，更加蝕底嗰個係自己。好啦，聽思聰，聽嘅嘢都係啦。聽嘅嘢咧就唔好聽到片面，就走去咧同人哋宣傳講出去，睇到一啲唔順眼嘅嘢又四圍講咁，即係講人哋見到人哋有不是嘅嘢就同人哋宣揚。咁呢樣嘢咧都係一樣㗎啦，都係咧幫人孭罪嘅。你講得啱都係自己把口都冇得啦，係嘛？講得唔啱。你仲冇得之餘，你仲要即係幫人孭緊啲罪啊，冇着數噶。咁所以咧，我哋眼睇到嘅同個耳聽到嘅，都係要咧用智慧咧去分析考量，唔好咧立亂去聽人講嘢，同埋咧我哋聽嘢咧要聽道理就好啦。是非最好就唔好聽，有人講是非你最好就唔好答嘴啊。咁呢度都有位表姐嘅就係呢度嚇，人哋講乜嘢佢都唔答嘴嘅，從來唔答嘴嘅。你哋喺度出邊講到天花龍鳳都係佢耷低個頭睇書，兩姊妹不過而家就上天慈悲啦，佢有另外嘅任務嘅嚇，佢有另外嘅上天要有另外嘅任務交俾佢，俾佢快啲去幫手啊！好啦，容貌以恭應自謙啊！容貌就係話我哋對人嗰個態度啊，個態度咧係應該咧係要謙虛、恭敬，有一個好嘅樣子俾人哋睇到，就唔好咧就係俾人睇到咧自己咧就黑口黑面。學鍾點師話齋，以前阿馮太啊成日板起塊面，成日板起塊面，點解呢個人成日板起塊面嘅咁啊？係幾年前啦，咁而家我都
都盡量學改啊嚇，就係咁啦。咁人哋見到你成日咁樣板起塊面啊，或者成日黑口黑面，咁對人哋都係唔禮貌喎嚇。咁所以咧就係唔好用一個唔好嘅態度俾人睇到，容貌俾人睇到你嘅容貌要恭敬，態度要恭敬，容貌要溫和嚇，就係一下唔記得咗，等陣先講。好啦，密道虛語話、失信話，嗰啲唔實在嘅説話，唔係真實嘅説話咧，唔好講。唔好講啲唔真實嘅説話，唔好求其咧，即係嗰把口，正所謂噏得出就噏，噏完就算數，嗰啲我哋千祈唔好學，亦都唔好做啊！咁失信嘅説話，即係唔守信用嘅話咧，我哋唔好講啦。講出就要做，言出必行。如果唔係咧，就唔好講。詩中論言，未如免獻，是言詩中是詩敬。講説話咧係要真誠嘅，真誠嘅。做事咧係要真心嘅。未如免獻，就係話唔好同人哋咧係阿諛奉承，奉承人哋去講，令到自己嘅目的可以達到。呢啲手段咧，我哋修行人絕對唔可以做，絕對唔可以做，唔好即係叫做點啊？耍手段，耍手段，因為你耍手段，你得到利益，人哋另外嗰啲就會蝕底㗎啦，你就好，人哋就唔好㗎啦。咁仲有咧，我哋都唔好用呢個宗旨咧去做人。總之踏踏實實，你得幾多，上天就會俾你幾多。你唔得嘅嘢，上天就你點樣都唔會得到。你嘅命裏無時就莫強求啊！強求，當你用手段去強求得到咧，係要有回報嘅，冇得走嘅嚇。咁冇着數㗎呢啲嘢。況且我哋嘅品行裏邊咧，都唔應該有呢啲。應理道義，實踐見公端。咁我哋做人作事咧，行為咧應該咧係要合道，一合道。頭先所講嘅五常八德，我哋咧係要咧係去實踐。咁我哋合道義嘅時候，我哋自然就能夠有功啦，係嘛？即係冇錯咯喎！實踐到道義嘅時候，我哋就行得啱啦，咁自然就有功啦，咁就冇過失啦，係咪？諸般事，思敬念。咁做什麼事情都好啦，都有一個咧係恭敬嘅心。咩為之叫恭敬心咧？係對嗰件事情要睇重，做咩事情都要睇重。我哋試下切嘢唔睇重，切埋喺手嗰度，係咪啊？咁我哋炒菜咧，我哋唔認真咧，就煮得唔好食。一係就生，一係就腍過頭，一係就黃，係咪啊？咁我哋做任何事情都要有一個恭敬心。譬如好似後學咁懶就真係唔得嘅。即係備課嘅時候你就唔夠恭敬啦，又冇預先即係一早就備課，成日都係臨急抱佛腳咁，就唔啱嘅。千祈唔好學一個反面教材，大家就唔好學。即係做乜嘢咧？就一係就唔好做，一係做咧就要盡責、盡忠職守。對嗰件事情咧係尊重、係敬重、睇重不恥作下問啊！當我哋知道問題有困難嘅時候，有啲嘢諗唔通嘅時候，或者我哋求學問諗唔通嘅時候，應該咧就唔好咧係即係應該咧係要低心向人哋去向人請益，向人求教，令到自己咧係識多啲喺學問上識多啲學問，喺行為上我哋去請教人哋應該點樣做嘅時候咧，我哋自然就能夠得益。喺學問上亦都得益，喺修為上面亦都係得益。不恥作下問，我哋都要過關㗎。呢樣嘢我哋都要過關㗎，因為咧
好多人咧嗰個自尊心咧係強啊，好怕咧係問人哋咧又覺得咧係自己好似冇乜料啊，講得俗啲嚇，咁又冇乜用啊，又覺得自己好似唔及人哋咧，好似有啲羞恥感啊，唔敢去問人。咁呢啲咧都係呢啲心態咧，我哋係要撇低嘅嚇。增益在日漸，當我哋不恥下問嘅時候，喺學識上邊，我哋能夠係得益啦，學多啲嘢啦。咁喺修為上邊，我哋能夠不恥下問嘅時候，我哋嗰個修為咧一路咧係會漸漸咧係越修咧係越好啦，能夠咧係有所增長啦。迷津破曉，清醒覺悟，心識不墜倒顛，立志可衝天。咁當我哋多啲去學習，去請教嘅時候咧，我哋就明白道理啦，咁我哋嘅迷惑咧就唔會俾事物咧去迷惑到我哋，又能夠咧係有智慧啦，清醒覺悟，我哋能夠清醒，去真實認真咁樣去修行，明道理，咁能夠覺悟，咁自然咧就會咧係能夠精進精進咁樣去學習修行，心識不墜倒顛啊！明白道理就唔會為咗呢個塵俗嘅不實在嘅東西咧，係嚟到咧係付出付出嘅就係去學習去修行，就唔係為咗啲無謂嘢咧，令到我哋嘅靈性咧係顛倒嘅嘢嚟到去付出。立志可衝天，明白道理啦，我哋就立下呢一個志向嚟到咧係去修道，立志去衝出咧呢一個咧生死嘅苦海，立志咧係衝出咧呢個閻王關啊！我哋唔去呢個閻王關嗰度，唔落去啦，俾啲心機修道，將來咧翻上去上天咧係見王母。知體用，功不損；明體達用，我哋知道道理，明白呢個係體，將道理運用出嚟，去行我哋嘅良好嘅品德，呢個係用。當我哋明體達用做得好、做得啱、做得合理嘅時候，就唔會咧係有過失啦，就自然咧係有功德啦。步驟持定憂自亂。我哋明白步驟持定，就唔好咧係俾自己咧係亂啦，就唔會咧係亂咁行，即係亂咁行錯路啊！咁步驟咧後學咧又想講下呢個知止而後有定，定而後能靜。靜而後能慮，慮而後能安，安而後能慮，慮而後能得，係咪？知止而後有定，定而後能靜，靜而後能安，安而後能慮，慮而後能得。嗱，呢個咧後學只係提供嘅啫，喺大學裏邊大家咧多啲去參與下。我哋明白呢個步驟咧，我哋一步步咧跟住大學嘅道理裏邊咧係去行持，就一定咧係令到我哋嘅修為咧係大有進步嚇。奮起志，當思難。哇！呢件事咧就大啦。奮起志就要思難啦。當我哋假設啊，如果我哋真係怒火上心嗰陣時咧，真係要俾自己要撳得住，唔好即時就爆發出嚟。當你怒火一爆發嘅時候咧，一定有不良後果嘅，必定嘅呢樣嘢，必定嘅。後學就試得多啦嘛，所以經驗之談啊嚇。咁就嗱，當我哋咧即係人咧，就好容易就會即係，你除非人哋唔追中你嗰個我後學叫做死穴。
唔痈正你嘅弱點，咁啊痈正你嘅弱點嘅時候咧，咁你就即係牽引啊，牽動你嘅情緒啊。嗱，後中點面師有一句説話好值得我哋學嘅，聽住咯喎。當有人當有什麼事情發生嘅時候咧，都先唔好俾佢牽動你嘅情緒。我成日記住呢句嘢啊，中字咩啊？無論發生咩事都好，首先唔好俾佢牽動你嘅情緒，唔俾事情牽動你嘅情緒咧，你就唔會發火啊嘛。咁一發火咧，最慘就係先受害嗰個自己，火燒功德林，累埋自己祖先，因為你冇功德，祖先都受罪嘅嚇，跟住你受罪嚇。咁就係話，如果遇着事情咁容易發火，正所謂咧就係話，佢唔燒中你嘅弱點，一燒中你嘅弱點咧，好容易扯火嘅。所以大家係要小心。當有人牽動你情緒，令你發火嘅時候咧，第一件事最緊要就係撳。點樣撳啊？忍無可忍還須忍，點都要忍，忍到嗰啖氣過咗啦，再諗翻轉頭，其實係咩事啊？咁啊自己又過咗關喎，係雖然係忍啫喎，但係忍咧即係忍得嚟冇出事喎，因為你冇爆發啊嘛。哇！如果你忍唔住爆發咧，就大件事啦。損人亦都不利己，損人損己啊！總言之就係憤起志嘅時候要思量下個後果啊！當你一諗到個後果，我一發呢個脾氣嘅時候，嗰個後果會係點？會有咩不良後果走出嚟咧？一定有啊！咁你一諗到個後果，即刻窒一窒㗎啦嚇！當你有咁冷靜嘅頭腦去諗嘅時候，當你冇咁冷靜嘅頭腦去諗嘅時候咧，你就死忍爛忍都要忍啦嚇。總之嚇呢個係秘訣嚟嘅。咁啊，首先咧，你一扯火你就吸一啖深呼吸，索一大啖氣落去，唔夠索夠5下。當5下過咗，乜嘢都冷靜落嚟啦，咁就唔會出事啦嚇。好啦，跟住咧就係話。憤起志要當思難啊！要知道個危險性啊，嗰個患難嘅，個患難就會喺後邊啦嚇。人我相互關，所以人即係大家咧，人我之間咧，大家咧係要互相關懷啊，互相體諒，互相關懷啊。咁然後咧就有即係大家先有個動力啊！你對我好，我對你好，大家互相關心，咁就有一個溫馨嘅存在啦。尤其是咧係道場啊，又道得思義不背義，見有你係可以得到嘅利益，或者係名譽，或者係錢財，我哋要思量下合唔合道義。如果唔合道義嘅財，不義之財不可取啊！唔合道義嘅錢，我哋千萬唔好拎。有啲人就中意爭名，即係喜歡名譽啊！俾人哋咧係即係抬得高高，自己咧就會滿心歡喜。但係咧唔合道義嘅名譽咧，我哋都唔啱道理嘅，你唔應該得嘅，係咪啊？咁唔應該唔應該有呢個稱譽嘅，咁人哋咁樣稱譽你，都唔合道理啊！實至名歸啊嘛，你唔係實至名歸嘅，俾你有咩用啫？係嘛？呢啲違背良心嘅嘢，我哋唔做啊！我哋修行人唔做嘅。不背義，謹謹慎慎，誰無讚歎？如果我哋能夠謹謹慎慎嚟到咧係去行修道立德嘅話咧，即係一個令到自己能夠做一個有德嘅人，做事係真係令人佩服嗰隻嚇，即係唔會令人哋咧真係唔服氣嘅嚇。咁人哋自然咧就會咧係對你讚歎，人天都讚歎，上天都讚歎，仙佛都讚歎，人亦都讚歎，自己咧就冇過失係嘛？久思念念，刻骨銘心間。
觀音菩薩話叫我哋呢個九思身體力行，要時時記喺心裏邊，刻骨銘心。所以大家唱熟呢首歌去，得閒就喺屋企唱下，咁咧就自己修為咧一定大有進步啊！係唔好違背道理啊，刻骨銘心間，唔好違背呢九思而去咧行為做事啊！咁如果唔係嘅話咧，我哋就係背道而馳噶啦嚇。咁而家仲有5分鐘，呢時咧我哋唱下啦，好嘛？咁啊，阿蓮姑娘咧揾個最識唱歌嘅人出嚟啊！今晚嘅班係你阿李老師安排咗好你負責。好，咁啊後學言下頭咧，後學唱歌就十分之渣嘅嚇，咁啊唱得唔好，大家包涵啊！好，我哋嚟咯喎，1、2、3，思百遍，行止善，念念始終欲莫欠，事事要明，輕重是非面。我幽艷色溫存，容貌以恭應自謙。勿道虛話失信話，始終論言蜚語免謙。益理道義實踐，顯公斷。主觀事經念，不似作下文，增益在一戰，迷津破曉，清醒覺悟，心識不罪道典。立志可衝天，只體用功不損，步驟持定憂自亂，奮起自當思難，人我相互關，有道德事而不背義，謹慎雖無讚嘆，舊事念念刻骨銘心間，不會返。咁啊，時間就嚟到爭分幾鐘，我唱多次就冇時間㗎啦，就唔夠㗎啦嚇。咁啊，就此下班啦，好唔好啊？呢個哥哥。